好水揾咗我哋保德啫。一個字，絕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中山保德明仔啊！呢台車嘅車主係經過朋友介紹嘅，佢叫我哋同佢檢查嗰個機油燈，咁我哋就抱住嗰個精準維修、不花冤枉錢嘅宗旨，最終我哋同佢檢查到係佢入邊嗰個油泥過多，導致咗佢嗰個機油燈着火。我哋同佢出咗個方案，大概維修就去到一個4000蚊度。然後車主一聽咗，哇，好水揾咗我哋保德啫，因為之前個車主喺出邊度打過價，因為人哋建議佢係大修嘅，係清洗入邊嗰個發動機油泥，就要去到一個成17,000蚊嘅。接下嚟睇下我哋保德點樣用1/4嘅價錢同車主搞掂去騙。經過我哋精準嘅判斷，佢今次着嗰個機油燈嘅係因為佢入邊嗰個油泥太多，導致咗佢入邊嘅油泵堵塞，導致咗着咗嗰個機油燈嘅。嗱，而家台車就搞掂啦，你剛需我正專業，有問題就過嚟中山保德揾我啦。